造飯佢啊？你第一句會同佢講咩啊？你有錯，你又俾我佢咯。咁樣嘅，好過冇過。識得女氣啊，易啊噶啦，呢啲嘢唔會易撞到佢，仲係佢撞到易噶啦。成日水硬路落場，梗係會做依幾股人渣嘅。佢前叫佢演得下嘅女朋友啊，像些。我康樂立嘅溫書係掰睇像子文，最後我發覺我變成下另一個像子文啦。